多日冇北上啊，日日都30幾度。今日梗係煮啲消暑嘅一菜一湯啊！嗱，呢個春菜滾瘦肉、涼瓜瘦肉炆豆卜，清清地，哇！今日元朗38度添啊，唔掂啊！滾湯煲水先。呢度30蚊瘦肉啊，一肉兩用啊，一啲煲湯，一啲攞嚟切肉絲啊，睇下佢先。呢個春菜滾湯嘅流啊，行就早啲落啊，葉就差唔多煲好嘅時候滾就得啦。分兩部分啊，睇下啲棒先，浸一浸佢。呢個味道好似芥菜咁嘅啫。菜quả滾2大湯碗就 OK 㗎啦，夠啦。肉片湯啊！呢個湯滾啊，盡量切薄啲啊。煮涼瓜嗰啲瘦肉啊，我嚟切肉絲。呢啲留翻攞嚟煮涼瓜，下少少薑落去。你睇滾咗個湯先啊！滾佢半個鐘左右啦，煲到咁上下，嗰啲葉先擺落去。肉絲。落少少鹽、少少生抽、幾滴油，撈佢先。醃佢2個字啊，備用。豆卜唔使咁多啊，一個人食嘅啫。揾啲水沖佢，揸佢啊。一開二搞掂啊，剪佢得，夠㗎啦。中意食擺多啲啊，我夠㗎啦。揀埋個涼瓜。涼瓜怕苦啊，盡量刮咗啲白色嗰啲啊，盡量刮走佢，輕輕沖佢。呢次唔係煮好，唔會炆好耐又唔使切咁厚啊。而家時間都係尚早啊，做好事前功夫。涼瓜唔使烚啊，我又唔使烚啊，直接炒。幾粒蒜頭，幾粒豆豉薑，少少豆豉，涼瓜肉絲炆豆卜湯差唔多啦炒涼瓜。哇！破晒紀錄啊！啲天氣真係破晒紀錄啊！兜啲瘦肉先。瘦肉最主要攞個味啊，炆啲涼瓜好食好多啊！主力係食涼瓜先頭兜啲。掟埋啲涼瓜落去，唔夠油可以加少少啊！跟住倒半碗水落去，炆下佢。落啲味落去先。
味又唔使多啊，生抽一大半湯匙啊，蠔油都係差唔多一湯匙啊，砂糖一定落啊，糖半茶匙，唔夠試咗味再落，熄細個火，吸蓋燜佢。你哋中意啊，應該加隻鹹蛋啊，我唔食得鹹蛋啊。鹹蛋唔食得啊，焗住落少少師傅落去，加啲鹽菜湯啊加少少油啦，滾到佢有2大碗就差唔多噶啦。滾咗4個字。都燜咗5、6分鐘啊，差唔多啦。最緊要涼瓜夠腍，少少生粉水收汁啊！試咗未㗎？掂啊！涼瓜肉絲煮豆卜個湯都差唔多啦。湯都搞掂啦。一餸一湯。今晚嘅晚餐，今日邊煮邊吹，冇吹啊！春菜肉片湯，涼瓜肉絲炆豆卜，呢2味嘢都細個都成日食㗎啦。呢條片係咁多，拜拜。